因為當你個 brand 去一路發展嘅時候，有時有啲嘢係又要點樣順住個環境，但係又 stick with 本身個 core 嘅。每樣嘢都好似係有啲機會或者想做或者有商機，但係就有時可能係啲 distraction， 但係反而有一個好遠嘅 vision， 會成為點樣一個公司係點樣人。咁可能你就會有慢慢會知道邊啲嘢應該做，邊啲唔應該做。點樣有好奇心去了解翻自己中意啲咩咧？亦都係 ScanNow 一路想推個 concept， 點樣 live in the moment 啊！即係所謂個 now， 所謂個當下，其實就係呢個意思。我哋去介紹唔同嘅產品，介紹唔同嘅鋪頭，其實都希望可以係一個 inspiration。中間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，咁有時點樣可以保持住 so call 個初心咯？香港就係一個好多嘢都可以好快發生到嘅地方咯。咁點樣可以stick with 本身個品牌個 core 個 vision 或者個 passion， 有時變咗一個困難嘅，因為你好似貌似好多嘢都可以做、想做，咁但係係咪真係同你個品牌本身想做嘅嘢係 align 咧？ScanNow 都希望後面嘅話就係我哋唔同嘅城市、唔同嘅地方都會有 build 到一個 community 叫 Scanny。咁我哋一堆 Scanny 其實我哋就係 keep 住有好奇心去唔同地方 explore。咁我哋都會去諗下有咩 possibility， 因應興趣然後去發生嘅內容同埋活動。